我哋去旅行喎。係啊，做乜嘢啊，張小天？唔緊要，可以同佢一齊玩，好唔好？我哋今日去旅行，不知幾開心啊！我哋好開心啊！我哋去旅行咯。依家仲差朱小華，你哋要等佢一陣啊！老師今日朱小華冇返，我哋其實齊人嘅，咁我哋就可以走噶啦。OK， 返齊人，咁我哋依家上車，依家有車噶，我哋上 4K46。唔好理啊，上車。唔好理啊。攞咗最好啲主食。哎呀，我哋坐緊車咯。嗱，坐到嚟車度啊，安靜啊。食咁方便啲咯。冇咩事喎。老師啊，老師講話我哋今日去尖沙咀博物館喎。唔係喎，去沙田喎，對唔住啊。係一齊玩包先得啊，唔好嚟傾偈啊。好遠啊，不過有啲瞓隻覺先啦，拜拜。我點啊你又？哎呀，太靚啦！講你又唔信啊？你揀翻個鼻算啦！我真係整啲唔信心嚟因，知唔知你依家做緊乜啊？已經有香水喺你隔離，你都係頂唔順，死緊啊！吓？冷靜啲啦！喊夠未啊？冷靜啲啊！係啊，冷靜啲啊！係啊，雖然我係同你最好嘅朋友，你都係同我冷靜啲，我唔要再聽你喊啊！你3A 班3年級都唔可以咁樣，你大個女啦，我哋個個唔會喊啦，係咪？除非老師鬧你，你都忍住㗎，冇人鬧你又喊，係咯，冷靜啲啦你。呢個旅遊都要咁耐嘅時間先至得㗎嘛。嗱，一係咁啦，下次同你玩遊戲，你一係咁，我打你一下。但係你想搭旅遊巴？定係想死啊？你冇講我死佢以後哎呀，黃婷老師依家都落車啦，我哋起身啦，不如好嘛？各位同學，依家咁我哋起身啦。落咗車啦。落車。好想透啲氣咋。咁普通嘅嘢你都唔得嘅。耶！我哋走啦！我哋老師唔好嗌咗小天啊！冇人先啊，我閂門走。
翻下轉頭先咯。好啦，依家你玩遊戲咯。咁你呢已經坐穩晒啦，依家。咁依家呢，我哋玩嘅遊戲就係叫做劍啊。劍啊！我帶一把劍過嚟，你想要你先玩啦，睇下你藝術勁唔勁。一定會做到嘅，一定要贏到俾我哋啊！跟住係咪跳啊？係啊。好勁啊！要勁啊！好勁喎，俊陽，你好叻噶噃，好似對於中國文化嘅活動你好叻噶，佢好叻啊，好勁啊！為咗參加中華嘅文化嘅活動，一定要參加，大家。你為咗第時如果想比賽呢一個中華嘅活動嘅話，你就用呢一把劍練習練到你識為止。大家所以失敗咗就唔好放棄㗎喇。你嗰一樣嘢雖然失敗咗，但係你都要堅持落去，先會可以成功到㗎。你仲我知㗎，係我哋咧失敗咗唔好放棄嘅，勁啊！依家有個同學仔喺度嘅，你算啦，你返返屋企先啦。失敗唔可以放棄，雖然呢，如果你係唔想堅持落去，代表你其實呢係冇努力到上去。如果你想繼續練嘅話，你唔放棄，你就有努力想學呢一樣嘢。每個人自己生活嘅參加咗活動，失敗唔好放棄，堅持落去，陪到你可以攞到第一名咯。依家我其實呢都已經攞第一名嘅，不過如果你哋係真係想放棄嘅話，不過都唔可以噶啦。你為咗想自己攞第一名，咁樣你好好溫習啊！比賽嗰時你一定要堅持落去，唔好放棄，知唔知？好勁啊！好勁啊！李尚，我哋都唔會放棄，我哋失敗咗都一定要成功到呢一樣嘢。係啊，同學仔，依家呢，我會俾你玩完之後呢，你哋就休息陣，我哋就走噶啦。好啊，陳子明繼續玩喎，追殺遊戲啊！好啊 ，3、2、1，去啊！捉你啊！我媽咪要唔要試下玩啊？好啊。好痛！俾返你。呢把劍真係有
以㗎，可以借俾陳子玩下。陳子玩唔玩啊？好啊，唔該晒啊。我堅持你話失敗唔好放棄。我打咗波啦！請佢玩一陣，點下人先咯。同學仔過嚟啦！我要點名啊！依家過嚟啊！咩事啊？你哋玩多陣我。好，黃婷婷到新美欣到李俊陽到你會點啊？對唔住老師，俾返你。好似小心啲啊！頭睇攞咗好多。子明到我哋今日嘅旅行真係開心啊！係啊，下個陳子欣到黃明明有啊，朱小華冇返好，下一個張小天喺邊啊？張小天唔見咗啊！張小天你去咗邊啊？張小天去咗邊？我哋會揾你㗎。同學仔，你食住嘢先，我打電話俾嗰個司機，睇下佢係咪真係留咗喺嗰度。喂，司機。我個同學仔呢？係啊，張小天，你食埋先，婷婷。我都食一塊。點解你全部都漢堡糖嘅？因為婷婷俾咗我哋咯，我哋咪一齊食咯。真係好食啊！大家都食晒啦，咁我哋走啦。唉，張小天真係走。坐到車啦，依家都係啊，坐到車啦，坐到車啦，真舒服啊！落車時，咩佢哋放咗學啦，同學仔再見啦。張小天真係，所有都係唔理佢咯。